嗱，我哋小乘佛教咧，當然就要識泰文噶啦。咁呢個時間咧就係學嘢嘅時間咯喎。咦，有客到，薩瓦迪卡。薩瓦迪卡，อันนี้เท่าไหร่零耐。零耐零耐。อันนี้เท่าไหร่3,000。3,000อันนี้เท่าไหร่อันนี้เท่าไหร่มึง合啫。我喺神壇面前都係咁樣打你啊！我咁冰清玉潔，你問我偷嚟，我梗係打你啦！但係如果你喺咁神聖嘅佛牌面前，你都係講偷嚟嘅話，我仲打你幾錢重啊？嚇！哇！喺呢個情況咧，我哋咧係唔應該講偷嚟㗎。嗱，呢啲普通嘅物件咧，我哋就會係問幾多錢啦，偷嚟就係幾多錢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係講佛牌咧，我哋會講請嘅。咁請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叫做菩薩偷嚟。咁所以咧，係入廟嘅時候咧，記得唔好講錯，因為咁樣好唔尊重㗎。菩薩偷嚟。